Hello，大家好。咁就今日帶大家睇下呢一個元朗 YOHO Midtown 嘅單位。咁就恭喜業主啦，就正式收樓。咁我哋今次主要咧就係做家私同埋基建嘅。咁啊，帶大家睇一睇啦。嗱，呢度個景本身好靚㗎啦，已經。咁啊，一望無際嘅270度景嚟㗎啦，遠景。咁啊，帶大家睇一睇今次要做嘅項目啦。嗱，咁啊，客廳方面咧，我哋呢度咧就會做一個 C 字櫃嘅，就會一路有飾面伸延過嚟廚房呢一邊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呢一度咧就會做一個玻璃門啦，增加多啲空間感。咁然之後咧，個 C 字櫃咧就會伸延到去呢一度嘅。咁呢一度咧就會做翻隻暗門。咁啊，對應翻成幅白色牆咧，就會係去到呢一邊啦。咁啊，將來電視位、梳化位就喺呢一邊啦。咁啊，帶大家睇一睇啦。咁呢度個單位咧就廚房連工人房嘅。嗱，咁啊，呢度有一個 L 型嘅櫥櫃啦，呢一邊咧仲有一個櫥櫃嘅。咁啊，將來都會拆晒㗎啦。呢一度呢一紮舊嘅傢俬，嗱呢一邊雪櫃咧同埋焗爐都係用翻喺呢個位啦。咁啊，都會拆晒先嘅。咁啊，呢一邊啦拆晒啦。咁而冷氣位置咧就喺呢一度嘅。咁將來都會換過晒啲新嘅冷氣㗎啦，我哋需要喺出邊搭棚嘅。咁啊，工人房喺呢一邊啦。咁佢都有個工人房套廁嘅呢一度。咁啊，而家我同事可以開一開個設計圖望一望啦。嗱，咁我哋同事設計部阿希咧就會設計咗，就頭先我所講啦，廚房喺呢個位置嚟嘅。咁啊，一個大型嘅特色牆。咁嗱，呢度特別咧設計咗一個餐邊櫃。咁啊，呢一度中空漏空咗，加咗兩塊層板去做嗰個現代風嘅效果啦。咁呢度設計咗幅掛畫啦，就冇咁單調嘅。咁啊，對應翻呢一個暗門啦，有兩幅特色嘅木條牆嘅。梳化位置，呢邊就電視機位置。咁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睇下3間房啦。嗱，呢一個頭房都係望住呢一邊嘅山景㗎啦，咁就270度全景㗎啦，呢個單位。係。咁啊，中房咧，我哋就設計咗為一間有一張床啦。呢一度有幅特色牆嘅。咁呢一邊咧，書台位置我哋都增加咗少少現代風嘅氣氛，就係有燈帶啦、層架啦，呢度有一塊硬板嘅。係啦，嗱呢個床頭位置啦。嗱，至於中房呢一度咧，就係一間多功能房嚟嘅。咁我哋為咗遮咗呢兩個收口咧，就係冷氣機嘅山口嚟嘅。咁我哋都會喺傢俬上面咧，呢啲位置咧都會開一個背板，將來可以維修嗰個冷氣嘅。係啦，嗱帶大家睇一睇啦。係啦，嗱窗台都做咗個榻榻米咁樣嘅形式啦，有個書櫃。一路伸延翻過嚟呢一邊咧，就係一個書台嚟嘅，對應翻成屋嘅現代風格㗎啦。咁跟住落嚟去到主人房呢一度咧，就非常之大嘅呢一間主人房，就去到15尺㗎啦。嗱，咁增加翻個現代風嘅設計咧，床就以懸浮式嘅床為主啦。跟住有一幅特色牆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一般就比較難設計嘅呢啲位置。咁我哋加咗一個圓弧去修飾啦，將個衣櫃融合翻喺呢一個主人房呢一張床呢一度啦，有一個圓弧，咁嘅氣氛啦，增加多啲嘅氣氛啦。嗱，呢一個就係衣帽間啦，咁啊非常之大㗎啦。咁我哋都設計咗做玻璃門啦，因為超過4尺嘅門板咧就比較容易曲嘅，咁我哋就將佢設計為一個玻璃門。咁就美觀之餘咧，又唔會有影響啦。跟住再嚟咧就係主人房廁所。嗱咁呢個就舊有嘅好盡爐㗎啦，就原裝起樓嗰陣時發展商嗰個設計嚟嘅。今次都會拆晒佢㗎啦，全部。嗱舊有嘅微晶板都唔愛啦，因為都比較空嘅，拋落去。咁就嗱，沿用翻呢一個擺位設計啦，我哋呢一邊咧將會做一個浴缸，咁呢一邊咧係企缸，
咁就沿用翻呢個設計就最實用㗎啦。跟住座廁都係擺翻呢個位啦，但係風格上邊咧都係跟翻我哋嘅現代風格啦。係啦，嗱，同時可以睇一睇，係啦。咁我哋用咗呢一啲洞板啦，類似，但係我哋就用天然嘅岩板去做嘅，就唔會係一啲塑膠嘅真石去做㗎啦。呢一個設計。嗱，咁呢度加咗個木條牆啦，增加多啲氣氛啦。成個設計就對應翻個現代風㗎啦。喺用料上咧，設計師都會陪客人去揀嘅呢啲物料。跟住再落嚟咧，我哋就會去到客人廁所啦。咁呢度仲有一間房嘅，呢個單位就係4房㗎啦。係啦，嗱，咁呢個單位咧，我哋將會設計為一間多功能房咯。咁就係收納為主嘅，收納為主。咁呢度都係本身有一個山口嘅。本身有一個山口，咁我哋個櫃背都會開翻個窿咯，將來會維修冷氣嘅。咁我哋睇翻個設計啦。嗱，同時未撈到，係啦，嗱，撈到啦，嗱，咁啊以一個收納為主嘅。咁平時有啲唔用嘅嘢都可以放喺呢間房呢個收納櫃啦。係啦，對應翻呢一邊有一個收納櫃嘅。咁再落嚟咧就客人廁所啦。嗱，原先嘅設計擺位就係咁樣啦，都係用盡晒呢5尺㗎啦，用盡晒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全拆啦，呢一度全部嘢都會拆晒。咁就呢一個位咧，我哋就改咗做企缸啦，客人廁所。咁啊，座廁擺位都喺呢一邊啦。咁啊，今次比較花功夫咧，就係設計呢一個客人廁所嘅風格嘅。